點解呢？因為飲料係一個最正統嘅主流中醫嚟嘅。陳啟泰飲料治療抑鬱症。前亞視一哥陳啟泰咧就患咗重度抑鬱症喎，咁就曾經都有一個想輕生嘅念頭，佢就話飲咗料咧令到佢好翻好多，咁就我覺得奇怪啦，飲料喎我就唔 buy 呢套啦，真係飲料係人都知道啲尿液咧係排出毒素噶啦，如果攞嚟飲會唔會係真係可以醫得翻啊？仲話醫到抑鬱症，咁點解陳啟泰會咁 buy 呢套嘢咧？咁可以追溯翻喺差唔多係20年前嘅，佢主持一個節目叫做《尋找隱世醫術》，佢當時咧就吸收咗呢套深度排毒同埋咩叫回龍湯嘅療法，仲親身去實踐，仲喺2017年咧公開呢個秘方，當時仲介紹好多人用呢個方法嘅。主流醫生咧，現代科學咧就持呢個強烈同保留呢個態度，並嚴重警告大眾切勿盲目跟風啊！呢啲都係嗰啲以前嗰啲古方啊，即係嗰啲民間偏方。其實以前中醫大陸啲中醫有啲都係講真一句我覺得有啲係亂咁嚟嘅。即係當然亦都有啲係可以嘅，但係你話飲料哇啲料又壓又臭，大佬點飲啊？陳啟泰就話佢飲料嘅方法就係每日第一督就唔飲嘅，夜晚個督最後個督都唔飲嘅，即係頭尾嗰兩督唔飲啦，佢就飲中間嗰幾督料啦。當時咧就針對呢個藝人陳啟泰分享嘅案例，醫生咧就同埋其他嘅專家就話啦，將身體排出嚟嘅廢物再度吸收入體內係本末倒置嘅行為。啲醫生仲提出警告話，有以下幾點要小心嘅：一、藥物代謝干擾最危險。化學殘留二次吸收，當食緊藥嗰啲人士咧，而譬如食緊降血壓藥精神科藥物等等藥物咧經過肝腎代謝後咧，嗰啲化學物質就會排入尿液，引發藥物過量。重新飲用呢啲咁嘅代謝產物回到體內，干擾血液中嘅藥物劑量、穩定性，導致藥物過量會產生嚴重嘅副作用。二、加重腎臟器官嘅負擔。毒素內循環，尿液係腎臟用嚟過濾血液㗎嘛，排出嘅代謝廢物含尿素、尿酸同多餘嘅鹽分，器官受損，重新飲料等於強迫腎臟進行二次過濾，長期咁樣落嚟咧，唔單止無法排毒反而會加重腎臟嘅負擔，甚至導致腎功能受損或電解質失調。三、病原體與細菌感染嘅風險，尿道細菌感染，醫學界指出，尿液排出嘅過程中，輕易被尿道口周圍嘅細菌感染，引發併發症。如果飲用者本身患有尿路蛋白尿或者血尿飲料等同直接吞下呢啲細菌同病毒，會引發嚴重嘅腸胃炎、腹瀉、嘔吐，甚至令原有嘅泌尿病情惡化。四、錯失黃金治療期。延誤正規醫療治療，醫學界都擔心嘅唔係話你飲咗1、2督尿直接傷害而係病人咧誤信民間偏方咧能夠根治抑鬱症或者致癌而進行停藥，放棄傳統嘅醫學，最終錯過咗呢個黃金嘅治療時間，導致病情復發或者惡化。